細個嗰陣，成日希望可以搭飛機周圍去。到大個去過好多地方，先知道最掛住嘅都係香港。熱奶茶菠蘿油啊，係唔該。由細到大，阿爸都載住我返學放學。阿爸唔係好鍾意講嘢嘅，但係佢做每一件事都好專心、好認真。我成日問阿爸點解咁多電線會拉住啲大廈嘅？阿爸話大家就好似街坊咁互相幫助咯。阿爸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大個咗之後，知道每件事都得來不易，都係要靠自己嘅努力去爭取。但係無論幾困難，只要有勇氣同埋堅持，我相信都可以克服到。能夠將自己辛苦得嚟嘅成果去同人哋分享，先至係我最大嘅理想。雖然每日都好忙，但總有啲嘢係唔會忘記嘅。爸，早餐啦！世界再大，就只有呢度俾到我最親切嘅感覺。